我有做過曾經痛嘅，我嚟嗰度試過幾次咧，呢個師傅咧都 OK 嘅，即係令到個醫法唔同。我想試下呢一次，相當滿意。而家咧睇咗幾次之後咧，就有成80%到啦，80%都舒服。而家就爭係腳開始冇力麻。今日師傅就同我做一次咧，就盡量去通翻呢個血脈啦。咁啊睇過啲啊 OK 嘅，真係唔錯。因為我就知道咁響佢師傅又講俾我聽，就呢啲咁嘅嘢咧，就係仲係要嚟睇，令到嗰啲血脈都通翻晒所有嘅，咁就真正好嘅。但係你自己感覺咯，如果試過效果好嘅，就應該係做翻嘅長期好嘅，應該係可以做翻以前最好嘅狀態。好多謝你分享，好，拜拜。拜拜。